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Sam 啊，咁咧今日又唔係今日，啱啱就即係拍幾條片啦，而家唔知試過拍幾條片，就命途坎坷的妖怪係啦，咁咧就而家試一試先，光屬性，哇，最怕就嗰啲限星數嗰啲啊，咁我就睇下。如果得嘅就一個啦，如果唔得嘅就兩個啦，即兩次打爆佢。咁我啲4星嘅嘢打啊，你有病啊！好難喎，不如我而家做一個隊。係即慢慢嚟咁講係啦，咁咧就當一個魔隊或者係一個叫做倍攻隊隊爆佢，咁咧就分兩次打咯，係咯，冇計，即我都知自己打唔過。去啦